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詳細咁樣收到貨之後，教大家點樣用呢個點解要用基礎7日嘅護膚品咧？將你嘅皮膚管道打開咗，咁你用咗7日之後，你就可以去用我哋嘅鑽石嘅treatment啦。咁首先咧攞到我哋嘅產品咧，第一時間洗個靚面。咁洗面咧就係用我哋嘅酵素專利嘅酵素粉啦，倒5毫子份量嘅粉，然之後咧滴幾滴38.5度嘅溫水去起泡就最容易嘅。起泡嘅時候點樣容易啲起泡咧？就係洗乾淨隻手份，有油份咧起泡就會冇咁容易噶啦。咁我自己咧有啲時候咧就會攞嚟咧沖埋涼嘅。點樣起泡咧？譬如我就會用呢一啲嘅咖啡起泡器，自動嘅呢啲，咁啊揾個盛器啦，然之後倒大概好少嘅水分嚟嘅，係咁多嘅水，跟住之後倒5毫子份量嘅粉落去，然之後就起泡。起完泡咧，我就會洗面啦，攞埋嚟沖涼啦。如果女性可以洗私處啦，因為佢個 pH 值係5.5，而且咧男士如果有狐味啊，都可以攞嚟洗架底嘅。咁如果你洗完面啦，最好咧第一時間咧就做一個1-2號 mask， 1號 mask 係我哋嘅去角質面膜。咁去角質面膜咧，我哋多數啦，而家其實我要做嘅，咁就噴一噴我哋嘅七勝肽嘅通拿。買嗰支係咁大支嘅200 ml， 呢一支咧係 mini 版，咁我會倒落去我哋嘅活藍噴霧個樽頭咧嗰度噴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個霧化係好啲嘅。但係如果咧我哋自己本身通拿嗰個樽咧，呢個 mini 版啦係送嘅冇得買嘅，25 cm 嘅距離去噴啦。咁然後咧就輕輕按壓，就唔好拍打啦。咁我就用呢一個嚟噴嘅。係咪嘅？因為呢個七勝肽咧可以聞好好嘅。咁如果做1號 mask 呢一個係1個禮拜用一次，自己啦。佢有支棒棒金嘅嚟嘅，一 set 係1-2號 mask 有支棒棒，我就咁樣敷。其實你攞個手掌咁樣塗抹就已經咧係好均勻噶啦，又唔使攞隻手指慢慢捽，慢慢去。咁官方就話唔搽眼簾呢啲位啦。咁但係咧做健康嘅肌膚咧，我自己都會咧敷埋位個豌豆水解嘅成分啊。咁所以你會 feel 到有啲果粒，亦都咧沖洗嘅時候咧係唔需要咧搓佢啊。佢個角質層咧係你敷完5至8分鐘洗走佢嘅時候，當你清洗嘅時候咧，佢係會將你嘅角質咧捲走嘅。OK， 咁所以咧你見我冇驚冇聲，就咁樣抹幾下就全面薄薄一浸。1個禮拜可以敷一次啦。如果痘痘肌或者油性嘅皮膚，可以1個禮拜咧2次嘅。OK， 好，咁而家咧我做完1號去角質面膜咧，翻嚟咧又做2號保濕面膜，咁就噴多肽水啦，都係每次做面膜之前都噴我哋支多肽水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 mini 版啦，買嗰隻係咁大支嘅啦，咁啊按壓2號 mask 我都係啦，可以日日敷嘅。中轉之前咧3日敷，日日都敷一次，咁咧就令到你嘅皮膚嗰個水分足夠咧，中轉嘅效果用即係鑽石穿紋嘅效果咧係更加好嘅。咁呢個又係啦，2撇，跟住之後其實佢有支噴盤俾你敷15至20分鐘，日日敷。我起身用碎片時間去敷嘅。咁譬如咧就係一起身乜都唔做，洗面敷2號，然後就去刷牙，好似而家咁樣拍片啊，跟住食早餐食藥，咁就夠15分鐘，好快時間過得好快。用呢啲碎片時間，你唔使再wing出啲時間去做面膜，可以搽埋頸，搽埋15至20分鐘，又係洗走去。我做完2號嘅保濕面膜咧，都係一樣辣搽護膚品嘅時候咧，記得就係噴一噴多肽水。咁我支多肽水係呢支啊 ，OK。咁開始咧，我哋咧朝頭早白天咧做嘅護膚啦。咁我哋咧噴完多肽水啦，洗完面，如果你日常唔使做 mask 咧，就洗完面。多肽水點解叫佢多肽咧？因為佢有7勝肽，同埋咧佢裡面嘅ppm 係5000個 ppm， 同埋嗰個分子好細，咁所以我哋距離25個 cm 嘅距離去噴啦，咁然後按壓咧咁就好吸收啦，令到我哋之後搽嘅護膚品咧就會更加好效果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第2個 step 要搽嘅Q 精華啦。咁 Hyco Q 嘅精華咧就係可以咧好似護膚品放大鏡一樣18.3倍咧去導入去我哋之後搽嘅護膚品。咁呢支係大嘅留喺屋企用啦，呢支細咧，譬如我哋要做鑽石穿紋嗰幾日要搽嘅話咧，攞出街或者去旅行。咁咧我而家其實你哋啱啱第一次用嘅時候咧，就一泵就搽晒成面就得噶啦。咁同埋唔需要等佢咧吸收第2層先至搽嘅。OK， 咁好似而家咁樣我搽3泵啦，直接就可以咧搽我哋嘅玻尿酸精華啦。咁我哋嘅玻尿酸精華咧就係補水嘅，咁同埋佢咧個原液係97%啦。如果我而家46歲咧4字頭咧，咁我就4泵。如果你係20幾歲咧，就2泵。啱啱用套護膚品嘅時候咧，可以1泵體驗下佢先。咁然後咧又係咁樣按壓，按壓完咧就可以即時咧搽第2個步驟啦。咁我哋咧搽呢個再生精華7日嘅時候，我哋就喺呢一個維 C 套組裏面咧，佢裏面有呢一支Recovery Serum 啦，同埋呢一支美白精華啦，同埋多肽霜。咁一盒裏面3支咧個價錢係抵啲啦。咁同埋中鑽石之後嘅射住後7日咧，我哋就會加埋另外嗰2個 step 啦。真係介紹到嘅時候先至再講。咁呢個係白天日常要搽嘅Recovery Serum， 就係再生精華啦。咁我哋皮膚要水油平衡啦，咁所以咧1泵如果你想按摩你皮膚，而家咪好興嘅刮下痧啊，做下呢一個
按摩啊，就用到呢個 step 咧，你就可以按摩啦。OK，咁如果我自己咧，我都好中意咧，即係做呢一啲面部按摩啊、拉啊咁樣。咁趕時間就梗係即刻就搽第二個 step 啦。如果你射轉頭7日要加維 C 套做咧，美白精華咧就係響玻尿酸之後，跟住先至搽再生精華。但係咧呢7日咧 skip 咗佢，擺埋一邊先，就唔需要用到住啦。咁如果你已經加咗美白精華咧，點用咧都係一泵，或者啱用嘅時候咧，逐啲加上去。好似我自己咁樣啦，因為本身啲皮膚好薄、好脆弱，咁所以我咧加嘅時候咧就係咁樣一滴少少喺斑嘅地方咧，我先搽。但係而家我咧好 OK 啦，咁我就一泵就搽晒成面。咁正常咧就係搽咗呢個美白精華之後先至搽再生精華嘅 ，OK？ 咁但係咧，我而家即係再補翻。如果你頭嗰個一個星期咧用基礎嘅時候咧，呢個係唔需要用住嘅。咁你可以少少加量去睇你自己皮膚嘅狀況去加上去 ，OK？ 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可以搽我哋嘅 cream 啦。咁 cream 咧我哋係有兩個嘅 ，OK？ 咁呢一個咧就係Q 面霜。Q 面霜咧個 texture 咧係好雪糕 cream 咁樣嘅。咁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夜晚口敷，但係夏天咧我就朝頭早搽。你自己跟翻你自己皮膚啦。呢個係50倍補水嘅面霜，咁所以我就好中意夏天就搽佢。然後咧夜晚咧，如果你仲轉後要加呢一個多肽霜咧，咁就可以夜晚搽啦。或者你多肽霜因為佢有19種肽啊，咁所以。呢一個多肽霜咧，你哋都係中轉之後先至加上去，咁個效果會最好。但係你話我可以即時買呢套護膚品即時用，可以嘅，係冇問題嘅。呢一個多肽霜咧，我哋稱之為呢一個皺紋小燙豆，咁佢比較 rich 嘅嗰個成分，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先搽下眼啦，同埋我哋冇眼 cream 嘅，我哋係可以搽埋頸啦，去紋咧係非常之好。我以前啲紋好勁嘅啲頸紋，咁咧因為我以前甲亢啦，咁所以我啲頸咧係脹大個縮翻細，咁所以咪好多紋咯。咁我就係因為佢而令到我而家啲皮膚咧即係個狀態好好。咁譬如你如果攞量多咗，我就會搽埋手腳嗰啲護膚品。咁跟住咧呢一個咧，因為我已經係中咗好多次轉啦嘛，我就攞呢一個咧晏晝嚟搽眼紋同埋頸紋同埋額頭紋，係啦。但係你如果已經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咧，其實可以全面搽。你會一陣間體驗到咧，我搽咗咁多 cream 啊，咁多嘢上去咧，你都唔覺得咧我係即係起擦膠啦，亦都唔會。點解咧？我哋嗰個護膚品咧係吸收，你搽幾多浸咧，佢都會吸。佢就會落去你9層肌體去做修復。如果你有斑，你想去斑啦，你就可以用我哋個重點咧搽呢度。但係其實去斑咧係要全面搽嘅 ，OK？ 因為我啱啱去完越南啊，咁所以咧更加要搽去斑膏。咁如果你咧喺鑽石村民嗰4日咧，你搽到1餅去斑膏咧，一盒有2餅嘅，咁咧去斑效果係非常之好嘅。跟住就係我哋嘅保濕隔離霜啊！呢一個 Renewal Cream 咧係如果你有化妝啦，搽咗佢先至化妝咧，你個妝會好貼。同埋我咧而家咧會搽埋嘴唇。咁呢個係就係6個月大嘅 BB 仔濕疹搽佢，因為夠保濕咧，咁都好快好。我哋有個 partner 咧，我哋支仔冇，咁佢個 BB 仔2個月大，因為塊面濕疹搽咗3日，跟住就靚仔晒。呢個見證真係好感恩。我哋遇到 Wendy 呢套護膚品。咁隔離霜咧就譬如我哋其實而家我哋唔需要化妝啦。如果你要化妝嘅話咧，咁記得搽隔離保濕霜啦。點解我哋叫隔離保濕霜咧？因為佢可以阻擋咧空氣間嗰啲即係防禦啦，做一個防禦嘅工作啦。咁如果你覺得眼好似好多嘢喎，我就會用手背咧去印一印咁樣。咁而家咧搽到呢一個保濕隔離霜之後咧，如果夜晚你搽到呢個 step 之後咧，就唔使理佢噶啦。咁而家我哋白天啊嘛，我而家要搽咗佢出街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繼續做防禦嘅工作，就係搽防曬。咁我哋防曬咧，你大概拉支5毫子份量嘅份量啦，就塗滿成面，因為佢 PA 4個加，咁所以咧1個加係防2個鐘頭防曬。咁如果4個加咧就8個鐘，我就會重點，因為呢啲位咧我啲斑都即係一曬就出嚟嘅，咁我就其實全面搽，同埋咧記得搽埋你個頸後方啦、耳仔位啦，咁我都係，同埋我哋唔會反白嘅呢一個防曬，咁所以好埋好好推啦，咁又唔會立刺刺啦，咁咧我就覺得。咁記得咧，裡面有一個成分可以抗菌啦，咁所以咧唔好即係揩到眼球裡面，如果唔係你會流眼水啊。咁所以咧我就防曬咧就係咁樣搽曬。我其實平時係用韓國版嘅呢個高級胎盤防曬嘅，因為佢個 texture 更加 creamy。好，再俾大家睇下兩者嘅分別啦。咁但係成日都冇貨，咁所以咧兩支嘅分別其實都係一樣，個分別就係咁啊！尋晚都話點解成日都一有韓國貨咧，就記得入手咯。支高級版防曬提大家啦，防曬如果你開封咗咧，最好3個月內你就用晒佢。咁而且我哋性價比咁高咯，其實真係好 hit 地搽啦。咁我就搽埋 body 嘅，係啦。啱啱我去越南都係搽佢嘅。咁3個月之後咧，因為佢裡面嘅佢係有一個咧抗菌嘅成分，咁所以咧最好
保鮮期就打開咗蓋之後3個月用晒佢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係、是、我哋嘅我好中意呢一支嘅 CB Cream 啊 Calming Brown。其實佢平時日常基礎係冇套呢一支產品嘅，我哋就會喺我哋嘅，因為你會做呢、這個Diamond Peel Treatment 啊嘛，咁喺裡面咧攞出嚟用。而呢支嘢咧就用好耐都用唔晒嘅，咁我就中意咧一環，因為我嘅免疫力比較低啦，以前咁咧呢啲位想出疱疹咧，我就會最近因為食熱氣嘢多，呢度都想出，咁我就會搽佢啦，同埋咧日常其實我都會搽你，因為我而家真係唔使化妝咧，個狀態已經好好。我用鑽石出門用咗24套啦，咁所以而家基本上嗰個 firming 啊、緊緻度啊，同埋以前啲額頭紋啊、夾死烏蠅紋啊呢啲咧都好大個先。咁佢因為有顏色嘅，佢嘅色號係23色啦。咁我哋嘅 BB cream 係21號色，咁所以咧有陣時你可以將佢同 BB cream 溝翻去近乎你嘅膚色一齊搽。我就中意兩層分開搽嘅。最後一個 step 啦，BB cream 咧就係我哋擠好少嘅就黃豆嘅份量咁樣就搽滿石面。但係如果你想當佢一個化妝咁樣咧，我哋啲化妝師代理咧，佢哋就會兩劃咁樣去搽，咁就其實佢遮黑眼圈好好啦。咁同埋佢都係擺到最後，因為佢係可以咧有個牛至嘅成分，可以防止咧空氣間嘅一個菌狀嘅。咁我哋做防禦就係搽最後呢3個 step 啦。OK， 咁咧就好好狀態咧，根本上唔使化妝就咁樣出街嘅咯。咁講埋呢一個，你會收到一個119嘅 mask，一盒有3支啦。咁如果你咧卸轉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晚晚敷佢保濕 ，overnight mask 都可以。咁佢雖然呢度寫 cream 啦，但係其實咧佢係可以做 mask 咁樣去保濕，急救非常之好。咁我啱啱喺越南個女整損咗曬損咗，咁佢當修復啊，咁當然唔好有傷口，有傷口你搽佢會乸嘅。咁夏天咧放落雪櫃，然之後涼浸浸咁樣敷咧，夜晚好鬼正。咁頭先我講我用呢個樽嚟擺多太水，其實佢係一支防藍光嘅活癌噴霧面膜啦。佢咧係可以咧譬如我哋手機啊好多藍光噶嘛，我就會咧搽完之後我就會噴一噴。我呢支其實3合1嚟嘅，即係自己溝嘅。咁咧最後一個 step 咧就咁樣搽完就 OK 啦。咁 OK 今日嘅分享就教大家初次去用一套護膚品。咁有啲你冇買嘅就唔使用啦。你收到嗰一 set 護膚品咧就我應該介紹晒嘅啦。好，咁咧頭先我搽晒日常啦，咁仲有啲斑，同埋有啲人會覺得我唔想太光澤，咁你可以攞張紙巾印一印你頭先搽晒所有嘅日常護膚品 OK。咁如果好似我咁樣啦，我就會中意用我哋嘅 cushion 啦。之前有介紹過嘅，你想睇嘅睇翻嗰條片啦。咁我就會cover 埋我嗰啲斑啦，同埋咧，其實我都好感恩遇到呢個品牌咧，我啲斑真係少咗好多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幻想唔到，真係接受唔到自己啲斑出嚟。係啦，咁我就會咧，我而家特登打開個窗，俾啲陽光射入嚟，係最真實冇 filter 嘅皮膚狀態俾大家睇下啦。好，咁咧我就會 cover 埋嗰啲瑕疵，少少瑕疵都唔想有。咁所以我哋點解要成個妝啦？即係我哋叫做 make up no make up 啊，無底妝容。好，咁我哋呢個 cushion 咧係21號色啦。所以如果你想調色，你都可以同 CB 一齊去用。咁咧遮晒嗰啲我唔想要嘅瑕疵之後，仲係覺得好光澤嘅話，沒問題。碎粉我咧唔識化妝啊，碎粉咧我都求其搽嘅啫，因為我自己咧就唔中意太光澤，咁我就會咁樣攞呢啲粉撲，跟住之後引幾下喺個手度整個均勻又好貼，即係我哋呢啲手殘化妝技巧手殘嘅人咧就咁樣埋呢啲位咯，咁咧就撳低晒嗰個光澤度啦。咁我就中意 matte 啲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就會撲一撲。咁眼下面我就唔撲嘅，因為眼下面呢啲位咧一撲咧，我就覺得嗰啲細紋咧又好容易現出嚟。咁而家呢一個狀態就非常之